好啊！我哋係物品事務所喎，我係黑白。我係頭腦董事。嗱，今日我哋係玩呢個 PTCG 冇錯啊！而今日我哋首先會介紹翻我哋自己嘅牌組先啦。而我呢個代表仔介紹我嘅輪椅戰士沙萊朵。冇錯，咁我呢副都係就係盧卡利奧。好啦，跟住接下嚟我哋去介紹我哋嘅牌組啦。拜拜。好，我哋去邊？好啦，我翻嚟啦。咁啊，呢副牌係盧卡利奧。咁啊，首先有細盧卡利奧通常係有4張嘅，呢度2張。咁啊，呢度4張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然後呢個歷史啦，有2張嘅。太陽2張。咁啊，仲有1張啦，呢個歷史係啦。咁啊，有月石啦，月石個技能咧就係掉一個能，咁啊抽3張，然後。咁啊，有歷史都係呢個特性，咁啊拉一隻上嚟，咁啊，然後就有呢個極限腰帶，咁啊有寫嘅，咁啊始終呢個係 ES 加50，咁啊加50落去打，跟住然後有3張ES 啦，咁啊1張 MA 嘅 Mega 盧卡，跟住兩張普通嘅，咁啊係啦，能啊，咁啊呢度能啊力啊格鬥嘅，咁啊主要打。咁啊氣球啦，氣球咁啊有2張氣球咧，咁啊所有破夢就退時就減2個能量，咁啊走啊，咁啊退，跟住呢個3標，咁啊2個階就減30，然後物品有咩咧？有高波啦，蛋白飲啦，戰鬥螺啦，石灰啦，跟住擔架嗰啲剩啦。同埋幫好冇交互，咁啊係有多，同埋平板最緊要，跟住然後支援者，嗱支援者有莉莉亞決議，咁啊裁判老大，跟住博士阿里斯，跟住女服蓋伊，係啦，咁係咁多啦，咁啊陣間打嗰副咧就係沙羅朵，好，係啊，咁啊跟住轉嗰條片就係佢啦，好啦，跟住到我嗰副啦。我嗰副就玩沙萊朵，顧名思義，首先我嗰副有4張拉魯拉斯，然後3張奇魯利安，然後1張退咗標嘅沙萊朵，然後1張 Mega 沙萊朵，然後2張都係退咗標嘅沙萊朵，然後重點嚟啦，4張真猿猴，然後1張孔叫尾，仲有1張古字機嗱。解釋一下點解要咁樣配啦。跟住然後，因為首先有真猿猴嘅係點解有真猿猴喺度？因為佢嘅特性填1張能量嘅話就會受到20點傷害，所以我哋嘅真猿猴嘅特性又可以轉移傷害喎，所以呢2張喺度嘅話就可以打個非常之好嘅 combo 啦。跟住然後到我哋嘅物品嗰度啦，而物品嗰度首先會有1張吊光，然後2張反擊捕捉器，1張被補傷，然後2張補分，2張大地之容器，2張糖果，2張擔架，然後4粒高波，然後到我哋嘅支援者嗰度啦，支援者嗰度就2張奇樹，2張派帕，2張博士，3張莉莉亞嘅決議，然後到我哋嘅寶可道具嗰度，寶可道具就三張勇氣護符加50血嘅，然後1張猛攻手鐲。然後到場地嗰度，場地就3張啫，2張新波陣，1張神秘花園。然後能量嗰度，能量我就係放咗7張超能，然後4張嗰個基本惡能。好啦，跟住然後我嘅牌組就介紹到呢度，然後接下來到實戰環節啦。好 ，Go Go！得未？撳咗未？OK， 好，接下來我哋對戰啦。吸牌。好，吸牌，咁啊，雙方大家要吸下先啦。同埋，笑你啲最好聽嘅。
咁啊好啦，同埋抽7張。咁啊睇下大家有冇基礎嗰啲基礎先啦，嗰啲性啦，係咁啊有啦，好有嘅。哦，我今日佢重仔，咁啊抽一張，我要抽一張啊。咁啊有咧就擺出嚟，放喺呢度。嗱，簡單介紹一下 PTCG 嘅規則先啦。PTCG 就簡單啲嚟講，你一開波就會抽到7張手牌，然後喺手牌當中會睇有冇一張基礎寶夢。如果有嘅話，就會好似陀螺勇士咁樣放喺牆上邊；如果冇嘅話，就好似我啱啱咁樣好似而家咁樣攤開，然後人哋可以抽多張，然後攞嚟重洗。好。點解咁怪？咁啊6張獎啦，咁啊要擺齊啦。你等人哋放咗先啊！你當你 UA 好有啦，好啦。咁啊係時候等埋你啦。好啦，咁啊要擲硬仔嘅，咁啊正面或者反面？反面。好，咁我正面啦。好後攻，咁啊我後攻啦。好，咁啊開牌。好啦，先攻第一回合，我哋會開張牌，然後如果有基礎寶夢嘅話，就放喺備戰區。係啦，好，到你。到我，咁啊抽一張啦。好，然後有能啊就擺落去，然後嗱，例如冇咩嘢啦，咁啊你阿缺嘢，咁我用啦，咁啊打晒，然後重洗下先，重洗，咁啊重洗完咧就要俾對方吸牌啦，最緊要，咁啊重洗咗啦，好吸牌，好啦，咁啊抽8張。然後好，好咁啊揾張戰鬥螺，咁啊跟住揾一個基礎或者能量都得，咁我揾呢張啦，然後重洗，好吸牌。唔好咁安靜啊！講下嘢。傻。好，咁啊，整冧啫，副爹。係可以打㗎咯喎，佢自己打冧咗佢自己副碟喎，跟住我呢個減90，所以就冇事發生。冇事發生，係啦。好嘢，你睇我係。好嘢神秘花園。係。然後奇書，大家都要洗落底，然後各自跟自己嘅手牌，然後跟自己個獎勵卡，然後抽幾多張。哦，好。咁我抽翻6張。勇氣喎，進化。大家可以見到佢走出嘅高級嘅嗰個波係高 rank 嘅高位。好，我聽。OK，到我抽牌，然後好啦，咁啊可以進發啦，進發。咁啊得勝，咁啊拉一隻手嚟，咁啊拉隻馬騮手嚟。好，跟住就進發，然後咁啊，你哋嘅決議咁都係用一隻，唔係太好彩，佢都攻擊唔到㗎啦。好吸牌，同埋抽翻8張都係。我先可以用。好，然後抽啦，然後咁啊 enter 到你，好，到我聽抽牌，
然後蚊一撤退係呢張上嚟，係好。咁我有問題啊！陀螺勇士你呢個你呢個特性開嚟嘅意義喺邊度？即係拉一隻上嚟咯，拉一隻咁啊打咯，就咁平點解你唔打佢？奇書因為唔夠能量。奇書，大家都要洗牌，然後抽翻根據自己嘅獎賞卡哦入邊，OK，有張。好可以。進化係然後被補出係唔好查埋仆街。大家記住係而家環境係唔可以用 G 係啊標，冇好似佢咁啊。係啊，用翻 I 標啊、H 標啊、 J H 啊嗰啲啊嗰啲成唔係 I B 嗰啲都未退標嘅。未下一個退標就係佢啊。係啊，退㗎啦。下一個退標就係 J，下一個就係 I 啊。係啊 I 啊，即係盧卡咯嗯。唔係，下一個就係 J，喎。J 哦 J 先 J 先。即係呢啲啊。啊哈，唔係，對唔係呢呢啲係沙漏袋嗰副。 I 喎，啲。係咩？唉，係乜？唔會啊。哦冇嘢，即係總之下一個 SV 系列就全部真係全部。係啦係啦，然後高級球係佢又開始揾嘢。係。沙內朵 OK，吸牌，係好。咁啊，快啲，就咁啦。然後進化係插一個，然後然後佢嘅特性。然後40張，係然後增完後嘅特性，然後掉30喺度，好呢個好跟住過圈，好 OK，咁啊到我啦，抽牌，好啦，咁啊有輪啦，好，然後咁啊擺喺備置區。咁啊呢個係嘛？好，然後都係擺備置區。個特性嘅先。特性開咗，好似。唔係啊，我話月石嗰個特性。哦，係喎。有太陽石就全開個特性。冇啊，冇難啊，好啊，enter。喂屌！你打死佢你打死佢跳出嚟屌佢！過圈，不過人質。我係人質哦，點解冇嘢做咧？咁奇怪嘅。係開特性，要石掉一，抽3，掉咗瞓覺。抽3張。你呢度幾 over？ OK，好啦，然後咁啊有啊備置區，拜拜。除咗呢度冇電池嘅。係慘啲咯。啊，好唔係冇電池都可以有電到。好，跟住平板，咁我用平板啦。平板唔可以拎規則啊，係啊，咁啊即係唔好拎咩㗎？係咩㗎？太精太精就唔得啦，即係極具拎基礎啊。唔係推晒標定咩嗰啲，所以推得好耐添喎。比 CPU 可以負自己耐喎。 CPU 喂，冇話懷舊菜唔可以帶呢啲咁啊太陽啦。再做得 GX 啊！咁啊攞太陽，跟住重洗。有先，佢咪想學 UA 咁樣踩死隻怪啊？可唔可以點解6隻嘅？係喎，正路唔係5隻。 5隻係喎，5隻。哦！吸埋吸埋。哇！唔係5隻定6隻啊？好似5加1啊！唔加入。哦，哦，
各位觀眾唔好怪我哋認錯，因為我哋玩太多 UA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 UA 都冇咁多啦，係 UA 咪？四隻喎。四隻。人哋嗰隻人哋約8個啊，好，亦8個計埋前排嗰8個啊嘛，人哋後排幾多個啊？三9個。好 enter。我似的研究，係。喂，唔知點死？點解洗嗰啲垃圾出嚟？今日對面仔講㗎。發生嘅唔係你。OK，有進化啦，大家各位見到呢一張其實係佢30幾蚊10蚊。 10蚊收咗嚟。你可以 show 出嚟俾你睇，俾大家觀眾睇下。嗱，呢張嘢當初去其中一間卡鋪嗰陣時10蚊收到嘅，非常之好睇啊！係好靚嘅。而家好似漲咗價30蚊。哦，冇啊，50幣啊！ 50蚊一張。然後特色掉1係。 5蚊2。好。大家記住呢個唔 UA。係冇錯冇錯。而家 PGCC 啊。大家記住 AP 抽我 AP 抽。 ，AP 抽。高波。嗱，高科啦。邊兩張？你連佢都唔記得，尊重係邊度？佢完全冇尊重咯，你明唔明啊？明唔明？佢應該佢吉子特性係就係咧，咁啊死咗一個嘛，可以抽3張噶嘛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呢啲嘢啦，大家留意啦。然後20邊隻？雙，然後係咪打？古字特性，好似特性請唔係真源特性㗎，真源特性。喺度。好，好啦，係咪打？過咗聽先。過兩槍先。好，7擺。好，我哋擺埋呢個啦。得唔得？阿生點解好似有6張嘅阿生？係會。我3門聽魔聲。哦，好，冇問題。哇！唔好啊！唔好突然間跌咗落口。好，7啦。Pokemon 口述。而家可以擺係喎，而家備註區又擺晒啦。而家就都冇嘢做啦 ，enter 啦，都係冇嘢做啦 ，enter 啦。咁就要等得你呢隻都要等死嘅，咁啊快啲，咁啊盡快打。神奇糖果，再上多隻。請然後沙羅朵特性第係1，第一2，係好請。再冚多張，然後其實可以打得㗎啦，其實係啊，呢個點會啊？特性20，好。真元後特性，再掉多20喺度。好，哇！想掉死我呢隻咩球嘢啊？好嘢啊！然後打189，死，咁啊死咗啦，咁啊攞一獎，一獎。係啦，咁我上一隻啦，好，我上呢隻，好，然後7擺，好，咁啊戰鬥羅，咁穩輪啊或者或者呢個基礎，咁啊揾呢個啦，然後咁啊重睇。好，吸牌。好啊，好。嗱，咁啊擺喺度，我揾咗佢啦。然後咁啊，跟住咧又打敗人，加呢個30俾自己，即係2。如果打2嘅加30。好，等陣啊，整翻先，有啲亂啊。咁啊呢度啦。好，未做好，又得。都係越好咁啊，插籃加30，即係打2技，就270再加300。然後因為佢抵抗力係30，所以係打270嘅。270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我哋擺到，跟住到我係啦。手填一張，即係嗱
然後少一張勇氣護符，然後莉莉亞嘅決意，好，然後吸牌，好，吸牌，但係記住正式比賽唔可以治療。係啊，指標唔得，用咁當然 H 咁 H 當嗰啲，咁當然啦，私賽冇所謂。係啊，私藏冇所謂啦，係啦，畢竟我見到佢啲私賽，佢係之前嘅私標嚟，都係極巨化，同埋添。然後沙華多特性掉一抽二，唔講住你部分。場地效果好，請掉一，然後抽多一張，你估下你隻咩假沙好多喺邊？大地之勇氣，但係好連切牌，幾人出？然後溫能撤退，經典溫和切牌。係啦，冇錯啦，第一嘅啫，要中毒。呢部嘢唔係鯊魚嘅，鯊魚鯊魚中毒，鯊魚中毒，北京淘汰我。係啊，然後40張， 40箱，然後兩張真元猴，掉10箱，係啊，你要40箱啊，然後掉喺度。好，掉呢度，喂，有冇啲大箱可以計一計下？哦，打箱，好啊，好啊，而家幾多箱？而家30、 30、 50，我50啊，好冇50，唔止100。 100啊，100， 120啊， 120啦，120啦， 100，你拎兩個100，係啦，你有冇10張？係咯，係咯120， ，120，打咗，未打住，你打住，跟住打189，因為佢1點乘2，係，所以係380嘅。好，咁啊死啦，好，跟住然後因為佢係 mega，所以我要拎3獎。係啦，咁啊，好上，加油啊！好，咁啊，陀螺戰士，你唔可以輸俾唔係陀螺嘅事。加油啊！玩陀螺嘅大哥哥，加油！玩陀螺嘅大哥哥，好，加油！努力，輸咗冇飯食，贏咗冇雞髀食。好，打你270，因為佢係又係減30，減30，都係240嘅。好勁啊！真係係啊，好勁啊，唔係好勁嘅黑白，係啊，黑白好真係勁，講錯。佢嗰副沙漏豆係真係空住我嘅。我真係講咗人哋係全。我聽抽1，然後糖果進化，然後沙華朵特性掉1，問2，嗱，佢沙漏豆咧就咪冇咩牌啦，然後低拍一個呢個，然後唔使 cut 住，係然後高波，嘅咩都唔捉。好。今日壞，嗱，佢嗰副沙漏豆係牌冇咩牌㗎啦，都要照卡㗎啦。佢得翻幾多張啊？而家黑白，你講下。 4張，4張。但係通常都係唔會幫佢前幾個嘅。係啊係啊，4張係如果係冇晒佢，唔講仲以為係手牌。係啊，溫文撤退，喂，
由溫能撤退又撤退，好嘢啊！德星特勝溫良係啦。因為沙羅攞嘅特色係不限次，因為我嗰副可以攝人嗰張係不限嗰個次數使用，所以佢係攝幾張都得嘅。然後用沙羅朵特性，呢度20箱，係然後呢度80箱，阿信係然後2張真元後同時發動效果，係然後掉60箱60箱，係，60箱掉喺度，呢兩隻好係60箱我自己有嘅60箱嘅好好啦，然後用沙羅朵嘅二技，係二技計自己場上有幾多個超能，然後一張乘翻50。哦 OK 然後呢度一共有1、2、3、 3、4、 2、4、 5、 5、 6、 6、7張350， 350哦跟住乘2，跟住700死咗，死咗啦，咁啊完啦，完咗。好噶，我哋呢一場嘅打完，好決嘅，比喺 UA 應該會更加耐少少。係啊耐少少啊，係啊真係啊，要報陣係要耐少少。係啊要啊，但係 UA 就唔係，其實幾回合就打得。係打得到嘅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哋拍完啦，好，咁啊下一次跟住接下嚟我哋做個總結。總結係啦，嗱呢副咁啊盧卡咗先，然後我哋哦，好我哋停咗先。好啦，我哋頭先打完 PDCC 嚟啦，跟住係啦嚟做個總結。冇錯啦，咁啊 PTCC 頭先都打完啦，咁啊頭先我打盧卡利歐，咁啊弱點係超係咪咩啦？超啊，咁啊佢係成年去空到嘅，係啦，如果佢個步陣再步得快少少，或者再好多少少嘅話，我相信佢應該可以再打得犀利啲係啦，打得犀利多少少嘅。係啦。而我哋呢條片就到呢度差唔多啦，係啦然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，我哋就俾個訂閱我哋講嘅呢啲要做啊，同埋幾時有 IG，我哋會 po IG 嘅。咁當然。當然啦，好，拜拜，peace，拜拜。